請注意，各廠員現在自主過磅，各廠員現在自主過磅。佢有拎起隻腳之後，突然間飆上頭啊！我冇做過，零下佢踢唔到頭啊！我唔想咁講人，我費事好似好嗰啲叫咩？好衰咁嘅。如果唔係我真係即到佢好開佢隻腳。其實最驚係咩？你撥佢嘅時候，佢撩上嚟，根本都冇，你前卡咗佢咁耐，佢都冇撩上嚟。跟住我所以叫你做咩？前腳後腳我聽到，前腳後腳我聽到，做慢咗，做慢咗。有一下叫你抽後腳，就等等你縮後腳先做。所以呢個劉生，你聽住第一啦，唔好幻想，我同你話，唔好幻想會贏，或者幻想自己打我冇理由會係。你打嘅時候，你平時對住啲咩人？好老實，你平時對住啲咩？佢咩嘅狀態？你想打啫。你認真打人哋，你認真打人哋都有佢翻嚟責任。OK 啊，你喺度玩下，或者你認真嘅玩下諸如此類。根本上都打比賽，大家都係認真，大家都會出盡法可能嘅嘢，有個鬥志喺度，成件事。人哋唔會放棄，人哋唔會好似你咁樣踢完之後俾你喺度轉個圈啊，跟住褪後啊，跟住先至俾你埋翻嚟打，為人哋爭取時間啦。你見唔到佢做咩？你食咗一下頭，佢先縮埋，啱唔啱？即刻縮埋已經定。點解？想追翻個 friend 啊！你先啦。咁所以你要嘅唔好話抱有一啲假嘅幻想，覺得我好似個乒乓可以好犀利，我覺得係你哋有一定嘅水準，但係你發揮唔到。你冇好專注去發揮啊！咁啊！頭先我做咩事？可唔可以查條會章先？查下你有冇查？我有加測。墊底佢身材。你個毛巾咧俾翻你個 friend。所以你想像下，冇嘥咗自己投入嘅呢啲。轉頭俾翻一張你。唔緊要，冇所謂。又有啦，佢呢個都係你包人哋嗰個啊，大嘅地方，咁空間佢要攞獎，你咁樣都包人哋。